呢個故事呢係講緊我大舅過身之後發生嘅事啦。我大舅呢係病死嘅，因為冇結婚啦，所以後事呢就有幾個四舅呢去處理。我都唔記得邊個四舅去處理啦，總之係屋企嘅男丁去搞嘅。我阿媽本來都覺得四舅負責應該係冇問題，又覺得自己嫁咗出去啦，又係女仔唔方便插手，所以就冇問到咁多。件事呢就咁樣過去，大概2年左右啦。有一日呢，我突然發夢呢，夢到我大舅啦。夢入邊，我向一個大海度，前面有一大堆人呢向海度掙扎緊啦。佢哋不停咁揮手，大嗌救命，好似浸親咁樣，好慘。我都係響水入邊嘅，不過呢，我係浮起嚟噶啦，又冇咁辛苦，但係覺得唔舒服啦。我見佢哋呢不停望住個岸邊呢嗌救命，我就跟住一齊嗌啦。突然呢，我見到岸邊呢有2個人，一個係我大舅，另一個呢係全身發白光嘅人。佢哋呢就企喺岸邊呢望緊我。我見到我大舅呢，所以我就不停嗌啦，大舅大舅，但係佢都冇理我，只係望緊我。個發白光嘅人呢都係咁樣望住我。之後呢，大舅呢就跟住一個發白光嘅人呢一齊走咗啦。我就喺呢一刻醒咗啦。醒咗之後呢，我即刻同阿媽呢講呢件事。我阿媽聽完呢件事過後呢，就即刻打俾我嘅大姨。大姨呢就去問四舅啦，先知呢，原來呢，佢哋響大舅火化之後呢，直接將骨灰呢灑晒落海，連打齋啊、念經啊、超度都冇做。呢件事呢，其他嘅阿妹呢，即係我阿媽佢哋啦，都完全唔知情。我阿媽聽到呢一刻呢，好嬲，叫大姨呢幫手呢響廟度呢立個牌啦，再幫大舅呢打齋超度。之後呢，大姨呢同阿媽去問味。我阿媽呢將我夢到呢件事呢講出嚟問啦，係咪真係有呢件事㗎？果然問尾嗰陣呢，大舅呢就講咗出嚟啦。係真㗎，唔係你哋點會嚟揾我呢？我一直好辛苦。佢就講咗好多其他關於我大舅嘅嘢啦，證實咗係我大舅嚟嘅。之後大姨呢就同我阿媽呢做好晒所有嘅儀式啦，搞到好圓滿晒。由嗰次開始呢，我大舅呢就再冇嚟揾我啦。